Hello，大家好，我係安放天下嘅 Michael。今期咧，我哋嚟到我哋帝景花園呢個小區咧，就喺我哋樟木頭天一城大潤發嘅隔離。呢個小區同大潤發天一城咧，天一城大潤發咧係同隔咗一皮牆嘅一個距離。喺我哋小區門口左轉就到我哋呢個大型商場噶啦。咁我哋呢期嘅單位賣幾多錢咧？45萬買我哋呢層68平方嘅電梯兩房帶埋裝修可以拎包入住嘅一個單位啦。咁我哋睇下出邊嘅一個小區景觀啦。我哋之前有影過小區入邊其他嘅景，咁我哋睇下呢一層嘅出邊睇住呢個樹咧都 OK 嘅。我哋而家呢個樓層咧係2樓，可以坐電梯又得，可以爬樓梯又得。咁我哋呢個單位嘅客廳咧係比較長嘅，68個平方，有埋裝修前屋嘅一個重新搞過嘅裝修啦。可以睇到我哋天花上邊咧係圍住一圈做咗一個吊頂嘅，而且呢個燈咧感覺嘅做人咧都係比較舒服嘅，可以推晒俾大家睇睇。嗱，呢個景觀呢個裝修效果咧係非常之靚噶啦。嗱，首先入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我哋帝景花園嘅電梯樓嘅主人房咧係比較長比較闊嘅，因為之前比較影得比較少嘅係帝景花園有影過步梯噶啦。咁我哋呢個電梯嘅呢個主人房可以講係話同個客廳嘅長度咧係一樣闊嘅。咁我哋呢度一排咧訂做咗衣櫃，呢度米半嘅床都仲有咁闊嘅空間，可以講係話都係比較舒服噶啦。咁我哋嘅一個餐廳位咧就喺呢個位置啦，簡簡單單咁，唔係話好多做人啊設計嘅裝飾啦，呢個就普通嘅一個設計啦。嗱，入嚟睇下我哋嘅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啦，一個，因為咧我哋兩房咧佢就可以設計得到一個衛生間嘅。咁我哋嘅呢個衛生間嘅空間咧都唔係話好細㗎喎，乾濕分離區，而且咧我哋嘅可以睇到牆面都係全部貼咗磚嘅，而且都係做咗呢個銀色嘅一個美縫啦，比較養眼，比較舒服，睇住比較簡單咁啦。入邊呢度就做咗乾濕分離區，一個座廁，所以講我哋好多細節上嘅問題咧，我哋業主咧佢都會係準好俾大家嘅。我哋買樓買呢種有裝修嘅咧係比較慳時慳精力嘅啦。嗱，呢個就係我哋嘅客房啦。呢個客房咧，雖然講我哋產權嘅面積咧，即係房產證嘅面積係68個平方，咁我哋兩個房間嘅空間睇起身，每個房間嘅空間感都唔會話好細，而且呢度差唔多有個米半長嘅一個衣櫃定做噶啦。嗱，呢個就係我哋嘅客房，總共2間房啦。正大門口入門處呢度，業主又係全新換過嘅一套指紋鎖啊、人面識別呢啲一套嘅密碼鎖喺度啦。嗱，再入嚟睇下我哋嘅一個廚房。呢個廚房咧，我個人覺得咧，同呢層樓咧個設計咧係非常之成正比嘅。點解咁講咧？我哋呢度嘅一個距離啊，即係呢個空間都仲有咁闊，一個尖80米半闊左右啦。呢個灶台就一個 L 型嘅，啱好呢度又係一個倉嘅對圍，呢度洗菜嘅，呢度就係嗰個燃氣灶啦。咁我哋68平方呢個廚房有咁闊，又做埋一個推拉門嘅一個效果，擺個雪櫃嘅效果咧，呢個空間係比較棒嘅，比較實用嘅一個設計啦。嗱，我哋企喺嗰個位置睇出嚟，我哋呢個客廳嘅一個效果啦。呢個效果係可以講係話比較闊嘅。企喺嗰度，我閂埋燈俾大家睇下呢個效果。我哋2樓嘅感覺咧。而家係陰天嘅效果咧，閂埋燈，大家睇到呢個採光咧，都係唔會話好暗嘅一個效果啦。但係我哋打開燈嘅時候，呢個感覺採光呢個燈嘅一個設計咧，係非常之舒服嘅。啱先閂咗燈同埋開燈兩個效果，我個人覺得咧都可以接受到嘅，因為我哋喺呢個位置咧，近我哋嘅天一城大潤發。我哋帝景花園呢個小區咧係比較多嘅入住率啦，無論係樓梯又好、電梯又好，特別係我哋呢3座嘅電梯樓入住率咧係非常之高嘅。所以講咧，睇下大家對呢個價錢45萬買呢層樓呢個裝修，睇下有冇興趣。首期嘅話都係大概係6、7萬左右就可以入住到2房噶啦。喺我哋嘅樟木頭天一城大潤發隔離呢度，睇下大家有冇興趣。有興趣嘅咧，可以聯繫我。咁我哋呢一期咧就簡單咁介紹到呢度啦，多謝大家。